好，大家好啊！咁我哋咧又會繼續去組裝我哋嘅 M 薄嘅蠟燭啦。咁我哋頭先咧已經做咗個最複雜嘅結構啦。咁啊個動力嘅來源啦，最複雜結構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就繼續落去啦。咁我哋咧頭先去到第7個步驟啦。咁我哋而家可以去到咧第8個步驟啦。咁第8個步驟需要嘅嘢咧就係首先係一個9個窿嘅鋁條啦，跟住咧3mm嘅膠墊啦，好薄嘅嗰粒啦。咁同埋咧一個嘅扭釘嘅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點樣做咧？好簡單啫。咁我哋咧就攞翻頭先呢個嘅裝置出嚟，咁我哋睇一睇啦。邊一條嘅金屬條咧係最短嗰條啊？我哋係除咗呢條啦，我哋喺中間去穿嘅呢條唔計之外咧，另外我哋有2條喺度噶嘛。攞最短呢條出嚟，係啦，攞最短呢條出嚟。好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會將嗰個嘅額外嘅嗰個嘅9個窿嘅鋁條咧，我哋將佢駁埋一齊。咁駁嘅方法留意啦，我哋螺絲咧永遠係喺佢光滑嗰邊穿過去嘅。咁所以首先個扭釘啦，我哋喺新嘅呢一條新嘅呢一條9個窿嘅鋁條光滑嗰邊穿咗過去先。好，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嗰個嘅3mm嘅膠圈咧，我哋穿埋過去。係啦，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喺呢一條嘅鋁條嗰度，頭先呢個呢個好複雜嘅結構入邊啦，嘅呢條鋁條嘅一個末端嘅位置啦，我哋將佢擺埋落去，唔得，咁擺落去之後咧，咁我哋就用力啲撳落去啦。咁你用力啲撳落去之後咧，咁你發覺佢末端咧又係會脹咗啦。咁咧，咁但係個喐動咧好順嘅。咁我哋就成功咗啦呢個結構。好，第9個步驟啦。等第9個步驟咧，我哋首先咧，我哋就將個轆咧安裝翻埋去嗰個 M 薄嘅車度啦。M 薄車啦，我哋將個轆裝翻上嚟先。好，裝咗上嚟插咗落去之後咧，咁我哋可以咧收翻個螺絲啦。咁你只要將啲鐵咧轉翻一個適合嘅地方咧，應該你可以見得翻個窿嘅。咁我將頭先嗰啲好細口嘅螺絲啦，尖嘴嘅呢啲嘅螺絲啦，好細口嘅，我哋將佢鑲翻落去啦。記住要個螺絲批要轉翻十字形啦。好，我哋擰翻佢落去啦。擰翻落去，我哋將個轆固定翻先。好啦，咁完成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係一個咁嘅狀態嚟嘅。如果睇翻張圖咧，就係咁嘅狀態啦。咁嘅狀態啦。好啦，第10個步驟啦。第10個步驟咧，咁我哋首先咧就係會用2個10mm嘅膠墊。2個10mm嘅膠墊，咁同埋咧就會用最長嗰口啦，35mm嘅螺絲，同埋一個嘅放鬆嘅螺絲帽，咁我哋就將佢穿埋去啦。咁你見到其實而家個 M 薄咧，其實佢啲綠竹嗰幾隻腳咧，其實已經都開始成型㗎啦。我哋就將佢駁埋一齊嘅。好，我哋都去翻個 M 薄嘅後面嗰度啦，我睇下佢啦。咁我哋陣間會穿螺絲嘅位置咧，我哋就係會喺首先睇下呢個記得，如果頭先記得嘅話咧，我哋本身 M 薄後面咧，我哋有一個45度角嘅45度角嘅鋁條噶嘛。咁我哋喺啱啱佢中間45度角呢個位置對下嘅嗰個螺絲窿，呢個螺絲窿，咁我哋喺嗰度處理嘅陣間會。好啦，咁跟住之後咧，我哋就喺後面呢個結構啦。咁你記得後面呢隻腳咧，2條都係9個窿嘅鋁條嚟嘅，係咪記唔記得？係啦，咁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就喺中間呢個位置度咧，我哋首先穿好螺絲落先。係啦，呢個位置。咁應該咧，你穿咗嚟之後咧，你會數到佢下面係有4個窿，咁上面咧就係4個窿嘅，但係最上嗰個咧就會駁咗喺另外一條鋁條度噶啦。
係啦，呢個位置。好，我哋穿咗先啦。好，我哋去翻後面嚟睇下。係啦，好，我哋穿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可以就穿埋嗰個10mm 嘅膠圈落去啦。咁你留意到係要兩個膠圈嘅，係啦，穿咗兩個落去啦。好，咁記唔記得我哋係講話呢個45度角啱啱對下嘅呢個窿啊嘛？係啦，咁我將佢擺埋去呢個位置度啦，繼續穿埋過嚟，係啦，咁就係咁嘅樣啦。係啦，我哋望一望出邊啦，就係咁嘅樣子嘅。係啦，咁呢條中間呢條可能你會有啲影響你嘅，咁啊你基本上你都係唔需要理佢噶啦。係啦，咁或者拎開佢啦，咁你就會睇得清楚啲啦。好，咁跟住我哋將呢個嘅螺絲帽啦收翻落去啦。同樣係啦，我哋都係要用翻嗰個6個把手幫助啦。記住係唔可以收得太實嘅嚇。好啦，咁呢個步驟完成啦，我哋去到呢第11個步驟啦。咁第11個步驟呢，我哋呢就見到呢，我哋就攞翻頭先中間呢條啦。喺嗰個齒輪度中間嘅呢一條，我哋頭先穿咗喺個中間窿嗰度嘅嗰一條嘅鋁條。咁你留意呢，呢條鋁條呢，譬如一下方嗰度呢，你見到佢呢係得4個窿出咗嚟嘅，係咪？係啦，下方得4個窿，咁但係上方呢有5個窿，同埋仲有中間啲空間嘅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向上嘅，咁樣向上擺嘅要係好，係啦。咁我哋可以將佢呢個車轆啦，我哋攞嚟校一校個位置啦，同呢個畫面一樣咁樣擺，咁你就會易啲跟㗎啦。好，咁嘅位置，好啦，咁跟住之後呢，我哋頭先喺後面咪成日有一條嘅鋁條好似喺度阻住我哋嘅頭先嗰條，係啦，咁應該佢係駁咗喺嗰個45度角嘅最頂個位嘅嗰條鋁條，係啦，咁我哋就係而家咧就係將呢兩條鋁條咧將佢結合埋一齊啦。好，咁我哋就係需要呢一個3mm 嘅膠墊，3mm 嘅膠墊同埋一個嘅扭釘。係啦，咁好簡單啦。咁我哋做呢個兩條鋁條結合咧，咁我哋就擺落去啦。咁我哋嘅扭釘咧就會由出邊穿入去嘅，係啦。好，我哋喺出邊呢度啦，垂直呢條嗰度，我哋喺呢度穿落去先，穿咗落去，跟住我哋就加埋一個3mm 嘅膠墊。好啦，跟住將頭先黐住45度角嘅嗰條鋁條擺埋上嚟，係啦，咁喺佢嘅最前面第一個窿嗰度，我哋將佢結合埋一齊啦。咁你俾少少力撳下佢啦，咁你見到佢就定咗出嚟啦。咁而家實咗啦，已經係好，咁完成啦。好，最後一個步驟啦。最後一個步驟咧，你見到個綠竹其實已經開始成型㗎啦，而家撐最前呢個步驟嘅位置嘅啫。好，咁我睇下點做啦。好，咁我哋就要咧3mm 嘅膠墊2粒，跟住22mm 嘅螺絲啦，同埋一個嘅防鬆絲帽啦。我哋需要呢幾樣配件。好啦，咁其實好簡單啫。我哋因為呢個嘅前面呢個係中間箱啊嘛，頭先個螺絲中間就收落去噶嘛，咁所以咧基本上咧上下都冇問題嘅。係啦，我哋最主要就係將呢兩個打橫呢條好長嘅呢條嘅金屬條啦，將佢咁樣結合埋一齊就可以噶啦。好，咁我哋就喺出邊穿入去嘅，係啦，今次係咁，我哋會首先啦喺最出呢度
穿咗個螺絲過去先啦，最長啲金屬條。咁我哋喺佢嗰度咧就擺兩個，記住係兩個3mm嘅膠墊喎。兩個3mm膠墊，跟住咧先至將佢穿落去呢隻腳嗰度，嗰隻腳嘅一開頭位置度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係用翻呢個嘅防鬆螺絲帽啦，我哋係固定翻去啦。係啦，咁同樣咧，基本上差唔多完成㗎啦。好，咁你見到而家呢個M 膊嘅呢一邊咧嘅六足咧嘅結構咧，我哋已經完成咗啦。咁你想知道佢係咪成功完成咗嘅話咧，咁我哋其實咧好簡單嘅啫。咁我哋咧就只要你用手咧捉住佢呢個嘅中間呢個齒輪，你去轉動下佢，你睇下佢嗰幾隻腳咧係唔係可以好正常咁去活動到？係啦，咁你見佢正常喺度喐動到咧，咁其實應該就冇乜問題㗎啦。好，咁跟住落去咧，我哋就可以做埋另外嗰邊啦。咁另外一邊咁咧就基本上跟翻我哋今次嘅步驟啫，咁照做就係可以㗎啦。